OK， 呢度咧就係越秀山嘅頂。Welcome to China. This is China. Welcome to China. 食得咁好咧？ The road less taken. No, not really. 石白咗個。Badminton 係一個細路仔嘅活動，細路仔嘅活動。運動咗預備起，手刀腳一一。翻版嘅 Sonic， 翻版 Sonic， 翻版諾比達。哇！嚟，哎呀，姑姐同你玩下啫嘛，怕咩啫？姑姐同你玩下啫嘛，喊咩啫？醜死怪，醜死怪。聽到傻佬唱歌，聽到傻佬唱歌喎。哎呀，走啦，都仲唔震啊？你好，唔好啦。你講屌你老母冇揼揼揼揼揼揼揼咁嘅歌都有嘅。哇！啲公仔好恐怖。Look at the face, man. Look at the face. It's horror. 係一細型 Disneyland， 有 Disney 歌嘅，聽過冇？哇！呢啲行嗰啲電嘅車，我好耐冇見過啦。Bumper car。喺度好多人打太極嘅，功夫，呢個係佢嘅 centre， 呢個都係 centre。所以呢個地方咧叫越秀山，越雪山 ，Double Tree by Cute，Starbucks symbol of wealth，Starbucks 星巴克。呢個係 hotel 嚟嘅啫，所以呢度全部 building 都好大。4個 lane。哇！呢度都有 family mart ，family mart。刪咗個 hotel， 做咩刪咗？你喺你上邊嗰啲，你當攞啲金紙咁樣黐就當係 decoration， 搞笑。誒，有日本餐喎，仲係好似好正宗咁樣添喎！哇！呢個係一個巷仔嚟嘅，又多一個日本餐。莫非呢個係日本街？咁多日本餐嘅？靚車！哇 ！GoPro！ 啲人嚟到中國都揾試 show， 但係呢個係假嘅。Oh no！ 假花，好 sad，so sad。嗱，嗰個咧就係一個 historical 嘅 statue 嚟嘅 ，historical statue。呢度有一個塔啦 ，historical statue。咩橋？我唔識睇，係 OK 啦，好靚，好靚。今晚啦，今晚過去廣州塔，哇！陣間我就同阿向陽食飯，陣間我要影一個 wide screen， 因為有 iPhone 11，
McDonald，佢講耶耶耶耶，耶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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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第二杯干椒，但我打過人咯。哦，呢個地方咧就係食嘢嘅，我哋坐18號台。睇下有冇靚冇？陣間就係嗱 Chinese style 咧就要先咁樣洗先嘅，先咁樣洗，洗乾淨，洗乾淨。咁呢個碟咧其實係攞嚟裝骨嘅，係咪？碟係攞嚟裝骨嘅，我哋馬拉碟係攞嚟食嘢嘅，所以我爭啲就飲咗食咗嘢咁啊，好正乾淨啦。嗱呢個雞咧係用一個叫做五指毛桃嘅葉係嘛？唔係根塊攞嚟煮嘅，係好似一個5個手指咁樣嘅，好靚，好正。五指毛桃係咪？五指毛桃。OK， 呢個菜咧就係一個台山嘅菜嚟嘅，所以好台山嘅特色嘅菜，係咪？有啲影相，呢個係普通炒菜啦，冇乜特別嘅特色。呢個咧睇到好似麵咁啊，佢都係麵，唔係麵嚟嘅，佢係綠豆芽菜同埋金針菇，好特別哦，Yummy。中國嘅高級別墅嘅地方，就係呢度全部嗰啲好貴嘅屋企，成千萬億啊，唔係千萬啊，億啊，成億人民幣一間啊 ！Oh my god， 黐線！呢啲係冇咁貴嘅，前邊嗰啲先貴啫。我哋陣間就過去前邊。成億一間嘅，呢啲應該幾千萬啦，係咪？係咪？呢啲應該幾千萬。哦，呢啲就過億，你睇佢嘅樹都咁樣嚟綁法。哇！睇嗰啲屋真係超級無敵海景。係啦，廣州塔啊，真係。真係好寫意嗰啲啊！哦，幾有閒，同以前中國真係唔同啦，幾寫意啊！帶狗行街啊！哇，你仲可以飛到咁低添喎！哇！呢啲去打仗都得啦已經。係啊，你知啊？喺日本啊、美國啊，佢哋好多地方唔飛得㗎，你喺呢度幾時有？我好叻飛啊！佢能夠即係繞開嗰啲障礙物。哇！好犀利！真係好犀利啊！呢個好叻啊！我要影一張先。哇！嗱，呢度廣州塔又睇到啲星星，正話睇人哋飛 drone 飛得幾緊要犀利啊！哇！好靚啊！好緊要靚啊！呢啲係燈嚟，夜晚燈光啊！但係你睇整到好似雀仔鬥咁，幾有型。哇！我知啊，呢個平台可以上落嘅咯。嗱，啲水係冇錯啦。哦，啲水可以上嚟，可以落嚟。哇！呢個就係嗰啲可以擠 LED 啊，人跳嚟跳去啊，做 performance 啊。站咯嗰邊，即係話有棟樓有2條。哦，嗰度後尾到最中間嗰度有一棟樓幾靚啊！深圳我識行嘅，深圳啲人都係講廣東話㗎嘛，係咪？冇問題啦，我華語都 OK 啦，而家。係喎。睇唔到。
有啊，係紫蘇味嚟㗎。哇，正啊！咁喺度搣啲種子咪得。好啊！你叫咩花啊？呢個桂花。桂花。啊 ！Oh my god， 就係啦，係呢個味啦。係啦。點解你哋嗰年冇咩？冇。冇聽過。因為我剪得緊要嗰頭咧，佢就冇咗花。冇咁多花，往年就好多花嘅。嗯。俾我剪得佢冇。哇！哇，幾緊要靚！喺啲草地，嗰啲燈啊！仲係有人飛緊啊，飛到 drone， 所以你睇下中國係點樣飛 drone 都得啊！日本飛兩下俾人鬧啊！中國你中意飛去邊就飛去邊，冇問題。哇！幾悠閒啊呢度！哇！超發達，睇個地下幾靚，睇到多啲嘢。喺度麥當勞。買嘢停咗啦，喺呢個，係咪先停咗啦？嗱，呢個咧喺中國嗰度，佢就係噴嗰個蘇人嗰啲 case 啊，會跌落嚟。OK 啦，而家到咗深圳啦，喺深圳是但一個 random park 叫做香米 park， 香米 park jogging track， 好多佢哋要整實淨嗰啲 trees， 就咁樣嚟整啦。等佢生到穩佢先至。Hello，sugar boy 啊！哇，咁大隻嘅呢啲咩嚟嘅咧？呢咁大隻嘅，係咪攞嚟做緊咩茅台酒嗰啲啊？咁大隻嘅，哇！呢度咧就有個 bridge， 好似可以行喺花園上邊咁樣嘅感覺嘅。哇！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好多花啊！幾靚！哇，真係好識照顧佢哋。廣州唔係廣州，深圳嘅塔就喺嗰度啦，睇到冇大家？深圳嘅塔，哇！嗱，呢個就係深圳，呢度係嗰啲少少 bank 啊咁樣。呢個就係 from above， 所以上高睇落嚟嘅嘢都唔同。嗰度一個墳墓。哇！睇從高睇落嚟嘅咧，OK， 影張相先喺度。
大屋其實 library 嚟嘅，但係呢個 library 咧冇人用，所以入邊咩書都冇嘅，幾有 privacy。正話嗰度上邊其實有兩個情侶喺嗰度 kiss kiss 添，中國真係開放 kiss kiss。呢個 library 幾靚。我们现在在这个什么消化系统及体内微环境与微弥漫性疾病，好像太过复杂了，太大了啊！太大了，那就干成那样好吗？因为我真觉得在那个里面主要是看不到太复杂了。剧，哎，这个我见过很有。对呀、啊，而且它很平稳，它很平稳。所以我讲正它也是，所以我在这里跑，它也是。ke atasan maximum 呢個 coffee 地方好似 Starbucks 咁樣。哇！超級好喝嘅水飲飲。呢個係嘅 cactus drink，cactus。